小林先生係做咩事啊？冇啊，冇咩事啊。係咧。如果有隻貓由呢度跌落去會點啊？會點樣啊？呢度係7樓嚟嘅喎，跌落去梗係唔使問啦，實死緊啦！無端端問啲咁嘅嘢做咩喎？小林先生啊，你咁得閒問埋啲咁嘅嘢，不如快啲手講起份稿俾我仲好啦。唔好望佢啊！我都未見過呢隻貓嘅。你都唔好望啊！呢隻貓食唔食魚㗎？千祈咪餵佢啊！呢啲咁嘅野貓啊，餵過佢一次就成日嚟煩呢。我哋最好當睇唔到佢啊！嗰一陣咧，佢就會走噶啦。大家繼續專心食飯啦！小林先生係想去邊度啊？你份稿趕緊㗎，你寫完佢先啦。你隻衰貓啊！你做咩亂咁走入我間屋啊？激氣！無端端走隻衰貓入嚟都有嘅，將我啲嘢搞到亂晒大龍。哇！衰貓，快啲走！衰貓啊！俾我好好地咁探下部咖啡得唔得？真係激鬼氣啊！衰貓，我要劏咗你啊！快啲走啊！以後冇俾我再見到你啊！我頭先明明見到你跌落嚟㗎，點解咁耐至到地嘅？老公啊，你唔使返工咩？點解喺度嘅？我頭先咧差啲犯咗一條見死不救嘅罪名啊！吓？仲有添啊！我中意咗呢隻貓啊！
呢隻貓好得意喎！呢隻貓係邊家人㗎？我諗隻貓係冇人養㗎，不如我哋養啊！我哋養。既然隻貓咁可憐冇人養嘅，不如我哋養佢咯。今日首先要報道嘅就係漫畫家小林先生收養咗一隻流浪貓啊，佢個名叫米高啊。你認為佢係咪好得意呢？跟住係其他新聞啊，就喺尋日貓招市嘅市長接受咗記者訪問關於貓招市最，你哋想知多啲米高嘅進一步消息啊？我知點做噶啦。咁啦，我哋而家就去小林先生屋企嗰度做個專訪啊。負責今次採訪嘅採訪記者咧就係犬山先生，犬山先生。米高，米高啊，米高。哎呀，米高啊，點解你係都要匿埋喺呢度啊？嚟出嚟啦，我專登整咗間貓屋俾你噶。啊，係咪有啲生寶咧？米高睇下，有嘢食啊！你唔使客氣喎，米高，嚟咧，隨便食啦。嚟啦，食啦，嚟食啦！哎呀，你又做咩走翻去嗰度食喎？嗱，咖啡啊！唔該。哎呀，我越嚟越唔中意米高啊！嗯？我哋都養咗佢成個禮拜噶啦，佢都仲係好似好怕我唔領我情嘅。嗯，